到我都唔敢上啊！聽歌輕鬆啲好。我影相啊，使唔使烏低身啊？唔使啦，係嘛？係你好，你好。嗱，帶得唔多，今晚呢度有幾多人到啊？嚇？好多人咪最多200-300人，邊有2000啊？你真係800人啊！呢度good 喎。嗱，我多數咧都會俾啲長者有白頭髮嘅。呢個白頭髮啦，呢位先生。嗱，我哋講下數先。我而家俾個套你都得，我睇你都唔會用㗎啦。我點知？傻嘅，我出嚟行走江湖咁多年，邊個得邊個唔得，我揦下落去㗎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我俾個套你，你又應承陣間要幫我做翻啲嘢。冇，我陣間想揾條馬路上台啫。你上唔上啊？上，放心，就算叫你唱幾句歌都冇所謂，我哋有歌詞俾你嘅。歌詞咧就係每一段咧就20蚊。傻啦，嗰啲歌詞我俾你用喎，都唔係20蚊。咁啊，2段歌詞都係40皮啫，濕碎係嘛？嗱，俾咗你先啦。嗱，大家認住呢隻鷹啊！入邊嗰位叔叔，同我遞俾佢好嘛？你好，咪即係有陣時咧要佢哋山長水遠咁出嚟啊！我好靚，我知啊，整咗容龍個胸梗係靚。你好，你好，咦上面，其實我企上嚟，我送上嚟我都好辛苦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又着住對高踭鞋，你而家你話嗱，我都話後邊嗰位我都話送俾頭髮白少少嘅婆婆，同我遞俾佢好嘛？唔該嚇。好，而家同你唱翻，呢度，咦，我喺上邊落嚟就 OK 嘅，哇，我都頂唔順咯。你好，你嗰啲白頭髮咧就唔係天生嘅，你個樣咁鬼後生，你嗰啲頭髮咁白枝，呢啲代表你嘅身體嘅新陳代謝有問題。嘅咧就叫做未來先衰，啱唔啱？你睇個樣幾鬼靚仔，鬼鬼後生嚟哥哥，唔該，我勸你咧，雖然先天不足，後天可以補嘅。使唔使我同你拜幾嘢啊？同你唱翻首咧就係咪電視劇個主題？風雲係咪電視劇嘅主題曲啊？係。最近咧容祖兒攞咗嚟重唱，咁個電影《竊聽風雲》咧就攞咗嚟做主題曲嘅。咦，仲有咁高啊？咁高，攰死我咯！你好 ，OK 可以起歌啦，唔該。不如咁啊，阿姐姐，我拿一紮，你後邊嗰啲同我派上去，好嘛？你唔好一個節目就派完喎。情勢仍是我身邊伴着白雲在我前。我落樓梯又冇力士。青山行，再也不見舊時。當初認同你痴痴愛在，此生相愛永不變。想不到海山景多變幻，再也不見舊時。你唔使啦。是誰令青山也變，變了俗氣的嘴臉？又是誰令碧海也變，變作逐流滔天？
中認共你千千愛在，未讓過雲怪惡言。即使那海枯青山陷，與你的約誓永不變遷。上兩層樓梯，我已經冒血啦。多謝。是誰令青山也變了做戲的嘴臉？又是誰令碧海也變作逐流滔天？風中認共你痴痴愛在，未讓過雲壞諾言。即使那海枯青山陷，與你的約誓永不變遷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